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 Marker Podcast。Marker Podcast 係由土生文化研究學會製作。我哋嘅主題通常會圍繞土生文化嘅習俗、生活、歷史等等。我係今日嘅主持 Bella 黎若楠。咁講到文化傳承同保育工作，通常會有3個核心嘅主體。先係由核心嘅社群自己作為文化創造同傳承嘅參與者，繼而就係相關嘅專業社團機構同學術界，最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政府層面嘅制度支援。而土生文化係澳門重要嘅文化組成部分。近年嚟，隨住大家對非物質文化遺產嘅關注，包括2項同土生文化相關嘅國家非遺項目嘅確定，越嚟越多土生社群以外嘅人對土生文化產生興趣，甚至自發同積極咁加入保育同推廣工作。今日我就請嚟2位年青人，包括係 Hannah 馮曉萱同 Livio 李文傑，同我哋分享下點解土生文化令佢哋咁着迷。事不宜遲，等我哋去片睇下。咁今日咧就好開心請到2位年輕人咧嚟到我哋呢度嘅 Marker Podcast 啦。其實我都想同2位傾偈好耐㗎啦，因為喺唔同嘅土生活動嘅場合咧，都會見到一個好固定嘅人群出現嘅。咁我就自稱佢哋為土生嘅忠粉啊，忠實 fans。因為無論係土生土語話劇也好啦，或者係澳門人樂隊嘅演出啦，或者一啲工作坊啊、肥茶上嗰度都會見到佢哋。咁其中包括呢2位，咁所以咧都好想同大家傾下偈啊，因為好多時你哋都會係去問我哋關於土生文化嘅嘢，咁但係對你哋嘅了解可能我哋又唔係咁深，所以今次我就好想了解下點解你哋2位會咁中意土生文化。咁我就 Ladies First 問咗阿 Hannah 先啦。咁 Hannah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你係嚟自邊度㗎？點解會嚟到澳門啊？又對土生文化點解會咁鍾情呢？好，我係 Hannah， 我而家係澳門大學念 master，然之後我係廣東中山嘅隔離嘅，但係其實我爸爸媽媽佢哋係四川過嚟嘅，所以就係所以相當於係四川同埋中山加埋一齊，然之後嚟咗就係澳門念研究生，因為我自己係學習語言學嘅，所以咧最開始係因為就係 Bella 同埋 Delfino 你哋係我哋學校做一個 workshop。好似就係同土生同埋音樂相關嘅，然之後我就覺得哇好神奇喎！就係帕托瓦呢個語言，同埋就係嗰啲音樂啦，土生土語歌就係好好聽個手碟，所以就好有興趣。所以後面就係 Delfino 佢有一個話劇，就係需要 backstage volunteer， 然之後我就去做，然之後就係慢慢同大家識咗好多之後就發覺呢個 community 同埋帕托瓦啦，同埋好多文化，就好似 Bella 你頭先話嘅沙古杜呢啲美食，我都好有興趣，所以就一直係咁做咗一個好忠實嘅 fans。咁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你第一次真係意識到有土生呢樣嘢係個情形係點㗎？即係你中山嗰邊會唔會都有聽過啊？定係你真係嚟到澳門先至接觸到啊？定係點㗎？我覺得係來咗澳門之後先至知呢個群體嘅，但係我就覺得好可惜，因為其實中山同澳門好近嘅，但係其實我周圍嗰啲好多中山嘅朋友，佢哋其實都唔係好識就係土生，但係我而家就係做緊一件事，就係話俾我周圍所有嘅朋友知呢個群體，佢哋都覺得好有意思，就係我經常去邀請佢哋去聽，比如話就係澳門人樂隊嗰支 band 佢嘅表演之類嘅，佢哋都好中意。咁點解你會有呢個興趣話因為文化有好多種啊，哪怕係中山嶺南區，我哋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啦，係嘛？點解你會特別真係覺得土生文化，你會想知道多啲，甚至乎話哇，我想推廣俾人啊？因為我覺得嶺南文化嘅話，其實佢好就係一個國家嘅，雖然佢都好 interesting， 但係土生文化佢係中西都有嘅。就係我就覺得最神奇嘅就係你哋就係拜神，同時有拜個基督啦，所以我覺得真係哇好神奇，因為其他文化我覺得就好少見㗎，就係中西咁好和諧嘅咁，
係結合喺一齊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好特別。咁你而家我知道你係應該係做緊研究生，定係你係讀緊咩嘢？咁你知你個課題係有同唔同土生文化有關嘅？可唔可以講下你個課題，或者點解你會揀正呢一個咧？好，其實更加多係同土生土語呢個語言，就係而家嘅使用情況相關嘅。然之後揀呢個係我老師鼓勵我，因為佢都係做嗰個 social linguistic，就係社會語言學嘅研究，佢就好早就去關注過呢個群體，但係因為佢係內地嘅南京人，就係佢唔識講廣東話，所以就係佢雖然知道呢個 community，但係佢一直就係冇做更加深入嘅了解，所以就係我當時就同佢傾偈，就係講我哋畢業論文做咩啊，然之後我哋就哇，不如就做呢個土生葡人社群啦，因為佢咁特別。然之後雖然我講得唔係咁好，因為我係四川話嘅母語，但係識講廣東話係因為廣東長大嘅，然後所以我就諗住可以試下，就係呢個社群咁有意思、咁多元，不如就多啲了解下，都係同大家嘅交流過程中學到咗好多，同埋我嘅廣東話進步咗好多。係。咁你頭先啱啱先就同我哋都講到關於嗰個研究啦。咁我知道你同阿 Livio 咧，其實大家都係識得嘅。咁我又想知道，即係阿 Livio 可唔可以講下你自己係澳門人啦，定係你係點解會認識到土生，或者你第一次認識土生係點樣嘅情況？知道呢一個文化嘅時候。係咯，咁我就係我叫做李文傑啦，咁我就澳門出世嘅。咁因為我阿爸阿媽其實都叫做客家人啦，咁我就會形容自己就係一個客家人。咁我記得好似都係大概17、18年左右咯。咁本身可能都對語言啊文化啲比較有興趣。咁嗰陣時一開始係對葡文即係葡萄牙嗰啲比較熟悉。跟住睇下嗰陣時發覺原來澳門都有個土生葡人，即係都生活咗10幾年先知原來有個咁搞笑，即係有個咁文化融合嘅群體。跟住就開始即係了解下咯。咁其實我記得第一次應該都係應該2019年左右，都係可能嗰陣時旅遊學院啦 IFT 應該都係 Bella 你一個講座咁，跟住就去咗睇知道咗原來都係即係歐亞文化混合啊，即係生活習慣啊、語言啊咁樣。發覺原來我哋澳門都有個咁即係 local 啊咁珍貴個文化，所以就開始有興趣咁樣咯。咁跟住就咁啱就 Covid 啦，即係好多嘢都都好多都唔係實體啦。咁嗰陣時咁啱，我記得都係21年左右，好似網上都有個叫做一個 community， 應該係新加坡邊嘅叫 Dialects Classroom。跟住咁啱就係咯，跟住就接觸咗有個咁啱網上有個 Telegram 嘅 group。咁其實佢哋就幾得意嘅，佢哋其實都好即係都冇咩澳門人嘅，即係比較多都係世界唔同地方嘅朋友。佢哋可能嚟澳門10次都冇，但係佢哋都係會對澳門呢個有拍拖啊有興趣。跟住我就入咗個 group 咯。咁跟住其實一開始我完全都唔識嘅，我都係默默睇佢哋即係講嘢。咁我大概好似睇咗1-2年，咁可能睇得多啦。咁我自己對呢個語言都開始睇得識少少啦。咁開始就即係多咗講少少，同埋識得多少少咁樣咯。所以我對呢個土生文化可能就覺得佢始終都係即係我哋澳門一個即係好珍貴啊，一個好文化融合嘅一個群體，一個文化咁樣咯。咁我好奇想知道你係譬如澳門嘅嗰個成長過程入邊咧，你有冇接觸土生？即係有冇身邊可能有土生嘅朋友啊，或者有冇接觸呢一個社群㗎？我由細到大可能身邊同學仔啊朋友都係比較都係華人啊Chinese 為主，其實葡萄牙都少嘅。咁以前都係有時同學都講過土生，但係即係始終我覺得大家都生活喺同一個澳門，但係嗰個距離好似有啲遙遠啦。直接可能19年左右啦，可能真係去咗啲講座啊，我發覺原來唔係喎，大家其實都係即係生活喺同一個城市啊，原來可以即係可以一齊生活啊，咁就開始接觸啊，咁開始傾偈，發覺可能土生其實佢哋個思維又有即係葡萄牙西方嗰邊嘅即係生活思維啦，又有東方啊華人啊即係亞洲人嘅生活方式，佢哋即係嗰個轉換啊，咁我覺得都係
幾得意嘅咁，所以喺澳門呢個生活其實我哋即係唔論咩族群啦，華人啊、葡萄牙人或者甚至菲律賓人唔同族群都其實大家一齊只要肯放開啊去傾偈啊，其實都可以同唔同嘅族群去傾偈咁樣咯。係呢個真係幾得意。咦，咁我又好奇啦，即係可能你以前喺未接觸呢個社群嘅時候，你對土生嘅印象係點嘅咧？接觸咗之後，會唔會有啲乜嘢改變啊？以前你話真係一開始可能即係澳門，當然都會聽過下，當然比較多都可能父母講咁可能覺得就即係比較霸道啲啊，即係嗰啲刻板印象啦，比較霸道啲啊，或者覺得自己比較巴閉。以前土生即係當然呢啲都係父母嗰輩嘅刻板印象。但係接觸過咁當然都唔係啦。你睇我哋知都傾得幾開心，即係可能啱先都提到少少，可能嗰個思維啊、嗰個文化嗰個轉換，咁呢個我覺得係幾靈活、幾彈性。佢可能同即係我哋本地嘅華人，佢哋又即係佢有佢個傾偈方式，咁同葡萄牙人又有個傾方式，有啲似即係我哋講嘅中間人或者個中介個角色咯。所以就即係接觸到之後，發覺完全根本都可能就唔係嗰種刻板印象啦，即係完全都唔係霸道，反而係幾靈活啦，幾醒目咁樣咯。係呢個都係我覺得最大嘅唔同。呢個聽到呢個醒目好開心。不過呢個我能夠理解嘅，因為可能華人佢可能溝通嘅方式比較含蓄翻少少啊，而土生可能就比較直白啊、直啊講嘢。咁可能如果唔認識嘅，就好似你頭先咁講，有機會係會有呢一個刻板嘅印象。咁我想知道你係透過啲乜嘢唔同嘅方式去學習或者了解土生文化咧？因為你要了解一個即係叫做另一個社群，雖然大家都係澳門嘅，咁但係都有好多唔同嘅文化背景。咁要另外了解一個唔同嘅文化背景，你會用啲咩方法去認識咧？係咁因為啱啱先開始都傾到咁，我哋即係 Covid 嗰陣時都有個 Telegram group，咁佢哋因為比較多都係即係其他地方話對呢個語言有興趣，咁佢哋都會有啲字典啊、網上即係嗰啲文章啊，咁我都喺睇佢哋講嘢嘅同時，自己都有睇過下咁。而真係比較算係識多少少，可能就係Covid 之後啦。咁有次去葡文書局買咗有一本即係字典咯，即係千幾頁嗰本。哇！咁睇咗嗰本之後，就真係算係知道多啲規則啊，或者真係知道原來可以比較系統啲咁用咯。咁呢個過程咁，加上自己都可能會同即係用帕多瓦可能即係打字啦，因為講我真係唔敢講啊，識講但可能打字同即係土生啊，甚至或者我覺得最得意就因為我喺網上過程都識咗新加坡 Kristan 有啲朋友嘅，咁佢就用 Kristan，我就打帕多瓦，呢個過程就都幾得意嘅。咁即係透過呢個過程啦，咁自己都接觸到啲規則啊，或者嗰個嗰啲語言啲規則咁樣。咁當然因為啱先都提到，其實可能另外啲文化，譬如話劇啊、啲活動，咁呢個都好重要。咁自從可能即係 Covid 之後啦，咁都多咗好多活動。咁當然自己真係去參與啊，去睇話劇啊，或者去唔同嘅活動。咁呢個真係可以面對面。咁呢個就真係接觸到嗰個文化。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令到我可以認識到更多咁樣，都係活動同即係睇字典呢啲咁樣。咁學習土生土語嘅過程，你有冇啲咩覺得係比較難嘅、有挑戰嘅？而你係點樣去克服呢樣嘢？當然我都唔係話學，即係可能都係睇多啲文章或者字典啦。即係始終都暫時比較少系統嘅嗰個渠道啦。咁可能一開始因為主要都係嗰啲語法啊，或者嗰個有啲特別嘅詞咁樣。咁開頭當因為睇得多，我自己都整理咗啲規則啊，或者啲即係文法啊嗰啲咁。即係開頭即係用到啲規則咁大概咯。咁但係因為始終可能佢可能有即係可能都會借用咗唔同嘅即係語言啦，馬來語啊、唱普拉杜呢啲，即係可能呢啲真係要特別睇。因為其實講緊唱普拉杜我都幾中意呢個字，即係佢解可能多元話，又有嗰個馬來話嘅參，即係又有葡文嘅杜，即係可能即係體驗到我哋呢個族群澳門就有亞洲啊即係歐洲嘅文化咁樣。其實都係一開始即係比較少接觸到，咁後尾都係睇字典啊，啲可以克服
下咁樣咯。咁啊，講到土生土語，我都想問翻阿 Hannah 啦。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我想深入多啲了解關於你嗰個研究啊，即係你個研究其實你嗰個提綱係乜嘢啦？跟住之後你可能係因為你嘅研究都要做採訪等等噶嘛，咁其實嗰個過程係點樣嘅咧？哦，係咁嘅，就係、因為我自己其實唔係呢邊咁佢識講葡文，所以就係我就諗住，可能我唔係好啱去做，就係拍拖佢本體嘅，比如話佢 grammar 啦，或者係語音呢啲，因為我唔識，所以就係我可能做唔好，所以我就諗住做就係呢個拍拖而家佢嘅嚴重係點樣嘅，就係而家仲到底仲幾多人係用，所以我係做咗一個問卷，然之後都非常之感謝，就係 Bella 你幫我喺個 social media 上面再 share 俾大家填，然之後我而家就係有嘅數據係差唔多就係50份咁，就係可以好明顯嘅發覺就係、我就係有咗 three groups，就係一個係老年、中年同埋青年，然之後就好明顯嘅係年青一代就係識講拍拖嘅真係好少，但係如果係老年嗰一個年齡嘅，其實都有幾位係都係用拍拖作為 mother tongue 嘅，但係而家係冇嘅。就係而家拍拖係冇人會用佢做 mother tongue，同埋甚至有好幾位嘅數據係佢哋唔識拍拖係咩啊？我覺得真係好可惜，因為拍拖真係好特別一種語言嚟嘅。之後咧，我用訪談就係想了解大家對於拍拖而家嘅使用同埋佢傳承嘅一個方法係咩？就係、大家做咗啲咩功夫去幫助呢個拍拖係傳承落去。係，所以就訪談到差唔多12位嘅朋友，都係3個年齡嘅，老一啲嘅、中年一啲嘅，同埋後生多啲嘅。然之後後生呢度我就發覺就係、大家就覺得好似拍拖冇人講嘅話就時代發展嘛，佢哋就覺得好自然一個事情，但係如果係中年同埋老年嘅話，佢哋就對於拍拖好有感情，佢哋就覺得佢唔可以消失嘅，佢哋要做好多嘢，比如話好似 Uso 佢唱歌啦，或者係 Anna 佢做個土生菜，佢仲同我話佢好似可以將呢個拍拖就係寫入嗰個菜名裏面，因為我有將你就係 Bella 你寫嗰本學字卡送俾佢，佢話佢都有學習，然之後研究就係點將呢個拍拖裏面嘅詞就係融合佢進入佢哋嘅嗰個 menu 裏面，係。咁其實你做嗰個研究咧，你其實最終嘅目的係希望達到啲乜嘢效果出嚟？我希望即係除咗攞到嗰個學位之外啦，其實我而家早就可以落到我個學位啦，就係、因為嗰啲數據、嗰啲分析、嗰啲咩，但係我而家想寫嘅更加好一啲，係因為我想寫好啲，可以俾更加多嘅人可以去睇，然之後更加多嘅人就知道土生葡人呢個群體，同埋而家拍拖就係作為就係我哋土生葡人嘅 ancestral language， 就係祖語，好似係祖宗話嘅呢種語言，就係咩使用情況，知道就係佢而家或者係咁少人講嘅話，可以更加嘅重視，然之後可以一齊就係做一啲工去幫助佢傳承落去，就係希望更加多人知道。咁你頭先都提到話你希望更加多人知道，咁我都想知道，因為嗱，我哋一般咧，我哋會覺得可能我哋自己嘅文化，我哋就會想盡力去推廣嘅。咁你嚟自中山，但係我睇到你好有熱誠，即係真係見到你係落手落腳，真係都做好多關於參與保育或者推廣嘅工作。點解你咁願意同有心去承擔呢一個推廣同埋保育嘅責任咧？其實我最開始熱情冇咁大嘅，但係好似就係呢個話嘅，就係你接觸多咗之後，嗰啲刻板印象就少咗好多，你就會發覺呢個土生葡人嘅社群係好，就係好有愛嘅一個群體，就係大家都好熱情，然之後大家其實好多人都好有熱情做啲，比如話 drama 啦、音樂啦，每時去傳承呢個文化，所以我覺得就係我識咗
更加多嘅土生葡人嘅朋友之後，佢哋身上嗰啲熱情就係、想做好多事情去傳承同埋保育，就係、土生文化、帕圖瓦呢份熱情，同埋就係佢哋就影響咗我好多，所以我就自己就變得更加嘅熱情。係睇到都係好開心嘅，因為要保育一個文化咧，真係要係力量好多人嘅付出先至得。咁而講到話付出同埋實際行動嘅咧，Livio 都真不能不提你嘅 Dali Butwa 啦，哈哈，呢個真係要提下啦，因為呢個都其實係一個大膽嘅嘗試啦，亦都有佢嘅影響力啦。咁我想問下你，我哋可以或者你介紹下究竟 Dali Butwa 係點樣開始嘅咧，同埋你個過程你點樣去加深覺得可以分享到 Butwa 俾人咧咁樣？係咁正如啱先一開始有講，譬如我哋嗰陣時有個 Telegram group，咁去到應該23年年頭左右啦。咁我哋有幾個人嘅，咁我啦，咁其實幾個都係外國嘅，有即係可能有即係古巴裔嘅美國人啦，有巴西人啦，有日本裔嘅巴西人。我哋呢4個突然之間就話不如開個Instagram 嘅 page，咁就叫做 Dali Butwa，咁去想推廣啊，分享嗰個土生嘅語言。咁因為佢哋幾個其實都係語言學嗰個學生嚟嘅，咁所以佢哋本身自己可能都有啲研究嘅嘢啊，或者一啲文章咯。咁佢哋自己都有整理啲嘢，咁我哋就話不如就去做嗰個分享。咁一開始因為我哋一開始都係因為網上分工嘅，咁可能我就負責譯翻做中文咯。佢哋有啲就即係打啲句子啊，有啲就做打嗰啲文案啊。咁一開始都係想喺網上做個推廣。咁一開始都可能係介紹呢個語言嘅名啊，或者啲例句啊。咁後尾因為因為始終即係佢哋唔係澳門啦，大家都靠上網上聯繫，咁個聯繫可能就即係未必咁容易維繫。咁佢哋其實本身都有諗過做唔同嘅嘢嘅，譬如就澳門唔同地名嘅帕圖瓦名啊，或者啲真係一個系列嘅句子啊咁。但係因為後尾聯絡就越嚟越少啦，越嚟越淡咗，所以就。但係因為我同佢哋間唔中都仲有聯絡嘅，咁大家佢哋都係會繼續想推廣呢個帕圖瓦咯，所以佢哋喺嗰個唔同嘅即係傾偈嘅軟件啊、WhatsApp 啊、Discord 啊嗰啲都會開個唔同嘅 group，希望即係多啲人會認識下、傾下咁樣啦。暫時個 page 就真係要大家得閒啊，嗰陣時先可以再更新到啲嘢咁樣咯。都正常嘅，因為講真呢個我哋大家都有我哋自己嘅一個正職啊、日常生活啊，咁有陣時，但係我覺得有一個開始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事㗎啦。咁另外一個我亦都知道咧係好有趣嘅，就係你嘅土生仔女關注組。咁因為我記得試過咧，我自己我哋個會 share 一個 post 咧，我自己都未 share 翻俾自己咧，我已經見到你嗰個已經出咗，哇真係犀利啊！你真係隨時隨地都係 ready 去關注關於土生嘅嘢。咁我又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一個Facebook 嘅一個 page 啦，土生仔女關注組點樣會構思到有呢一個咁嘅 page，同埋點解會揀咗呢個名？係，因為呢個就早幾個月嘅，因為澳門近幾年可能摩羅雞關注組啊、非洲雞關注組啊，或者即係香港啲燒賣關注組，即係 Facebook group 嘅呢個關注組嘅形式就比較多人用咗。咁加上因為 Facebook 嘅 group 啊，同埋嗰個 IG 個 page 嗰個受眾啊，或者個互動方式都唔同。咁嗰個Facebook group 咁佢可能用嘅人有機會一齊可以傾偈啊、互動啊。咁雖然暫時就少啲啦，咁但係都希望其實佢哋其實隨時都可以 share post 啊，或者隨時都可以分享嗰個即係佢哋對呢個咩活動啊，或者有咩內容都得。咁點解會諗到？因為都係早幾個月嘅嗰陣時，即係IG 嗰度同幾個其實都係本地後生土生嘅，即係我叫佢鐵腳啦。其實就係Dali Butwa比較多互動幾個土生嘅後生。咁佢哋講即係大家傾嘅，我覺得既然摩羅雞關注組都有機會即係多人留意，咁不如都試下開個土生仔女關注組咯。咁所以都我就開咗咯，咁揾埋佢哋做管理員咯。咁嗰個用意其實都加上因為我都留意到可能有啲土生即係可能比較長輩一啲嘅，佢哋比較都係主要用 Facebook 咯。加上有啲嗰啲團體啊，咁可能都會用 Facebook。咁我哋直接可以用嗰個 Facebook share 啲活動，咁都可以俾唔同嘅人睇。咁加上
之前打呢拍到都多人講，因為其實都有啲人都係比較多用 Facebook 嘅，咁所以反正唔同嘅社交媒體啊，唔同嘅即係無論 group 啊或者 page 嗰個互動嘅方式都唔同，咁就諗住試下咯，即係開埋個關注組咯，睇下有冇機會啊變成另一個摩拉雞關注組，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因為澳門你話最大公約數或者即係世界咧，暫時最大公約數可能都係 Facebook 都係一個唔錯嘅形式咯。咁當然其實係受眾，因為啱先其實你哋都有傾到咁因為呢個過程都認識到唔同嘅朋友啊，甚至廣東啊、北京啊、香港啊、葡萄牙、新加坡咁之前都有個朋友話小紅書咁，我話我都即係其實咩平台我都冇即係都支持嘅，反正即係做到呢個推廣目的啊，可以做到互動啊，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嘗試啦，一個好嘅推廣模式咁樣咯。咁到我問翻你個問題係點解你即係可能當然土生文化都係澳門嘅文化嘅一部分啦。咁但係點解你會作為一個華人群體，你點解會願意擔起同埋咁有心去做呢一件事咧？因為都係要用時間噶嘛。當然都因為我可能自己而家返緊工都係啲比較固定啲寫字樓嘅工啦，咁可能平時即係晏晝6點鐘收工之後啊，或者星期六日都係即係放工咁，有時都即係可以參加啲活動啊，或者即係算係網上同人寫下，即係睇下點出 page 咁樣。咁當然你話擔當呢啲我都唔敢講啦。咁可能覺得既然呢個都係一個澳門好重要嘅文化，加上即係尤其早2年就比較少見人推廣啊，或者一個分享啊、討論咁諗住都希望有個平台啊，有個 page 咁俾人發覺起碼有呢樣嘢咁其實開咗都幾開心啦，佢都發覺原來啱先都提到除咗本地有啲唔同，即係其實本地人都除咗土生啦、華人啦，都有唔同嘅群體，甚至有啲巴西嘅，即係都有興趣。咁加上啱先都傾到香港啊、廣東啊、北京啊、福建啊、即係新加坡好多唔同地方。佢哋雖然即係未必話會即係嚟過好多次澳門，但原來佢哋網上都對呢個有興趣。咁我透過呢個過程，都即係都是一個文化交流啦，或者推廣翻我哋自己個澳門嘅文化。咁呢個過程都覺得都幾開心咯，始終都可以 share 到澳門嘅嘢俾佢哋。咁當然都希望有多啲人一齊 share，咁呢個都希望嘅呢個。力量係好緊要，人手力量好緊要啊！咁可唔可以最後真係同我哋分享翻？譬如你覺得其實保育土生文化對澳門啊，或者對人類啦，我哋交流啊等等，其實佢有啲乜嘢重要性咧？同埋你有冇一啲咩 idea 覺得可以再進一步去做，我嚟再提升嗰個保育力量？係咁當然個重要咁，因為始終呢啲文化融合啊，咁每個地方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咁我哋嘅咁啱就當然澳門就係呢個啦。咁其實可能唔同地方中山啊，或者即係廣州啊、深圳，其實每個地方都有自己嘅文化。咁可能即係做翻一個比較系統啦，或者一個比較即係咯，即係一個唔同角度嘅分析。因為文化啱先都傾到好多飲食啊，或者藝術啊、音樂啊、電影啊。即係當然啱先佢甚至提到啲生活方式啊、啲節日慶祝啊，或者啲宗教啊，即係唔同方面其實都可以做一個整合啊，或者做個推廣咁樣。咁同埋你話都有即係你話唔同地方交流其實都好事啦。咁之前可能同即係我自己可能透過網上都同新加坡即係新加坡啊，或者甚至馬來西亞馬拉卡咁，即係網上都有傾過偈，甚至透過即係自己去舊年去新加坡旅行，哇！咁去到佢哋嗰個 Queenstown 嗰個museum啊，去嗰度食嘢，咁發覺原來佢哋都甚至有個叫做有未去到博物館，但係一個展覽館啊，咁有個餐廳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方式。咁當然我都想像緊，如果澳門有嘅咁當然都好啦。咁其實都唔單止土生咁，甚至可能因為華人都好多族群啦，客家福建人啊，或者甚至澳門嘅葡萄牙人，即係唔同族群。咁你話甚至我哋土生有個土生嘅展覽館啦，或者嘅文化園區啊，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互動。咁因為即係我知，因為我都去過廣東，有啲嗰個叫做即係唔同嘅。都屬於一個文化嘅園區佢其實真係有餐廳啊，或者啲互動嘅裝置啊。咁如果真係我都想像緊，個澳門真係有呢啲做互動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推廣咁樣咯。
呢個的確同意，因為我都試過有人真係即係可能 Facebook Messenger 咁樣，即係外地嘅人問啊，我想去睇土生葡人啊，我可以去邊度睇佢哋啊？咁因為如果係好似你頭先提到嘅，基本上就嗰個人嚟到呢度，其實可以有一個沉浸式嘅一個體驗啊，佢真係可以幾樣嘢咁喺一個體驗區咁樣咯。咁我見到你今日都帶咗一啲postcard 上嚟喎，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咩嚟㗎？哦，咁呢個係咁，因為我前一排都有同即係我喺澳門本地嘅朋友傾過，咁因為土生咁有冇話咩可以即係個代表住土生文化可以送俾外地即係其他地方朋友嘅一樣嘢咁。我開頭問，其實大家都未有一個好有一個集中嘅構思，有啲可能 Butter-Saya 即係嗰個公仔啦，咁但係因為嗰個公仔咁，始終都即係唔係咁容易整啊，咁係都比較少人整。咁即係我自己又啲手工又唔係好叻啦，咁我就諗而家啲AI 啊都方便，咁就用 AI 試下將澳門嘅土生嘅唔同嘅文化元素就整合一張相咯，跟住就印喺 postcard 咁。如果有其他地方嘅朋友嚟到都可以俾佢咯。咁我譬如都有一啲音樂啊，或者啲藝術啊、飲食啊，或者啲節日啊，或者啲聚居，即係以前可能阿婆井啊，或者嗰個風塘斜巷嗰啲聚居地，即係俾人一個即係基本一幅圖可以大概知道有入門咯。可能啲人都會好奇，因為我送俾啲香港朋友，佢哋都好奇究竟我呢度邊度啊，或者呢啲係乜嘢咁，我都大概做個介紹咯，即係一個初步嘅認識咁樣。當然你話深入咁，當然都好鼓勵佢哋要嚟澳門啦。譬如5月份睇下話劇或者有咩活動，如果近嘅都可以過嚟。咁當然你話譬如之前都有啲譬如新加坡即係比較遠啲咁，可能佢哋都話如果5月份即係話劇即係比較即係抽到新嘅活動咁，都鼓勵佢哋我可以嚟一嚟，真係睇下好過網上睇咁樣咯。咁啊，的確係嘅，要了解一個文化，真係要親身嚟到先至可以嘅。咁我都想問翻阿 Hannah，你覺得其實土生葡人嘅文化，佢點解會有佢嘅重要性呢？咁同埋你有冇啲咩建議俾到我哋呢？即係關於其實可以點樣去學術方面也好啊，或者實際上嘅一啲行動也好啊，點樣可以做到一啲我哋加強保育同埋推廣，尤其是推廣，你頭先都話你好想推廣俾好多唔同嘅人，咁可唔可以有啲提議同我哋分享啊？好，首先係我覺得，土生佢真係，我覺得如果係我俾佢 keyword 話，我就覺得係多語思維，因為就係哇好多時我真係好哇 surprise 就係 Bella 你廣東話、普通話、英文、葡文就係都講嘅好自然，即係哇好神奇就係。然之後就係語言係你一個人講一種語言，唔同嘅語言好似都係嗰個人嘅感覺 feeling 都係唔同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土生對於我而言嘅嗰個多語最大嘅印象。然之後我覺得呢種其實係我哋大家都需要嘅，因為如果我哋只有一種語言嘅話，我哋嗰個思維就係好 limited。但係如果係你多語嘅話，你就好似你嘅個 brain 裡面有一個 bridge。橋梁就係你可以去理解好多事情，就好似呢度頭先話就係中介啊，或者係乜乜乜。我覺得如果係有呢種多語嘅思維嘅話，就係我哋去做咩事情啊，都係好多。覺得呢個真係好重要。土生我覺得最明顯，我最中意嘅就係呢點，真係好中意。然之後我而家就係寫緊我嘅論文裡面，我有一個就係即係有一個好可能唔係咁現實，但係我諗住係提嘅一個諗法就係可唔可以就接觸就好似 Livio 話嘅 AI 就係而家嘅數字嘅技術係實現一啲事情，比如話就係可以就係將嗰個，因為我知學字卡裡面係有嗰啲錄音嘅，就係我哋可唔可以做一款就係可以同你講帕多話嘅，就係呢個 AI，好似一個 AI chatbot 咁樣。係。因為而家就係AI 咁犀利之後，好多原本就係教嗰啲雅思嘅老師，原本就係教咩 speaking 啊或者spoken English，佢哋都好似就係少咗好多事情做，因為好多人就同嗰啲 AI 去傾偈，係就係練習佢哋嘅英文。所以我就覺得，因為帕多話嘅話，其實係好似冇可以特登嘅課程去學習嘅，雖然葡文係有嘅，所以就諗住可唔可以就係我哋如果有enough 嗰啲
語言嘅話，拍拖啊嗰啲vocabulary 同埋嗰啲錄音嘅資料，我哋可以就係去train 一款就係 AI，然之後呢款語音嘅 AI 佢識拍拖啊，然之後我哋可以同佢用拍拖啊傾偈，或者係就同佢學習拍拖啊。然之後呢款做咗出嚟之後，呢款 app，然之後可以就係大家都可以用，都可以 download。因為我知土生嘅話，除咗澳門有呢個 community，其實比如話美國嗰啲大灣區啦，或者係其他地方都有土生嘅。我覺得佢哋肯定都會好中意呢款 app，如果可以有嘅話。但係呢個可能就係成本會大啲，如果要去做嘅話。希望有機會我哋都可以實現到呢樣嘢啦，嗯即係有心就一定我哋會揾到一個方法去做嘅。咁我今次都好多謝兩位啦，嚟到同我哋分享。咁我都希望咧可以繼續喺唔同嘅活動咧見到大家。咁啊，多謝大家今次收睇我哋嘅 Mark Podcast。咁記得留意我哋嘅將來其他嘅集數啦。Thank you，拜拜。拜拜。